大家好，歡迎收睇 Neighborhood，我係東文哲，我係大鼻。呢一個節目咧係關注大家心靈健康，我哋係你哋嘅好鄰居。係冇錯，係啊，即係其實咧，事隔咗上一次 Neighborhood 嘅節目咧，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就因為都冇咩特別原因嘅，因為唔係好受歡迎啦。如果多啲人睇嘅話，應該可以會多啲 update 啦，多啲動力過嚟嘅，傾啲好嘢俾大家。係啊，咁其實今次最主要想講咧就係 comfort zone，comfort zone 係舒適圈，係。即係因為咧，好多時候啊，即係無論你喺任何年紀咧，都有可能會俾人叫你跳出你嘅 comfort zone 啦。係啦，即係唔好話，即係嗰啲你成日都係喺你自己活着喺自己嗰個舒適圈啦，係啦，試下跳出去，咁啊可以大開眼界啊，令你個人更加進步啊，更加正面啊等等嘅。係啊係啊，咁首先我哋即係要講下到底乜嘢係 comfort zone 先啦，即係。到底話係唔係你做緊一啲嘢，你做緊好規律啦，你日常生活好地地，每日有個小確幸，跟住之後咁樣就為之 comfort zone 咧。咁而另外就係話到底你嘅 comfort zone 係咪真係 comfort zone 咧？咁同埋你跳出 comfort zone 你係需要啲咩咧？好啦，咁首先我哋就研究下到底乜嘢係 comfort zone 咧？嗱，我對 comfort zone 呢樣嘢就冇研究嘅，所以即係只能夠以自身嘅感覺嘅啫。即係我覺得一個所謂嘅舒適圈，可能就係一個即係可能對於自己嘅生活唔需要太大嘅憂慮。即係例如我有一份穩定嘅工作，咁就自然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啦。可能我又冇咩財務嘅負擔啦，可能我冇咩屋企人要養啊，或者要交租啊、供樓啊。咁如果喺即係各樣都條件都好好嘅時候，我就會可能叫做係存在喺呢個舒適圈啦。係，咁係咯，即係如果你係即係生活得好地地，係咯，即係學黃子華話齋一個好地地嘅狀態，咁我生活舒適咪舒適圈咯。咁其實呢樣嘢點解無啦啦又要叫人哋去跳出你嘅舒適圈咧？哇！你咁樣講，我直覺就係覺得因為好多人咧就會認為人生的意義啊，即係人生的意義就唔係白白咁樣過，只係打工啊、生仔啊、有下一代，或者追求一啲比較消費式嘅人生目標啦。係，咁就可能你跳出舒適圈，你就可以找尋到更加多嘅人生意義嘅，即係或者令你揾到自己真正嗰個快樂。嗱，呢個咧我就覺得得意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即係。點解你而家過緊嘅生活唔係你真正過得快樂嘅生活？即係點解會覺得喂，你要跳出你而家要做緊嘅嘢，你要去追尋你一個新嘅境界，望到新嘅嘢，結識新嘅朋友，做新嘅事情，你先至可以有一個幸福嘅嘢咧。咁呢一樣嘢就係會唔會係個根本就係喂，其實你根本都唔係好幸福喎。係咯。即係話，我就呢個就帶出第二樣嘢啦，就係你嘅舒適圈根本就係你嘅唔舒適圈。即係其實佢或者呢個概念暗示就係你要跳出你個唔舒適圈去揾你嘅舒適圈。係。而如果你本身係一個舒適圈咧，其實就唔需要特別跳出去嘅。真啊！即係如果即係嗱，我假設啊，即係你係一個少奶奶，或者我係一個二世祖咁樣計啦。咁我每日都揮霍咁樣，即係其實我嘅生活係舒適嘅，咁而唔舒適嘅位咧，其實往往係喺個心嗰度，係啦，因為物質上面嘅話，其實應該都冇乜問題嘅，係啦。其實我哋或者睇翻係世界各地咧，一啲唔開心嘅城市啦，往往都係物質比較豐裕啲嘅，個原因係因為佢哋反而咧係冇咗對於生命啊或者生存嘅壓力咧，就會有感到空虛啦。事實上係咯，咁往往呢樣嘢就係話你其實係一個對立噶嘛。你建立咗個舒適圈俾自己，反而其實你逗留喺呢個舒適圈裏面，你會覺得唔舒適。我明白，即係咁講，即係舒唔舒適啦，而唔係嗰個舒唔舒適圈咯。即係又或者咁講。其實你要認識舒適圈咯，即係點為之舒適圈？你喺個舒適圈舒唔舒適？係啊，嗱、有啲抽象，不過就唔係好片面咁咯。你一定要跳出舒適圈咯。係啦，即係呢一個動作咧，其實只係可能去
幫助你去揾你自己覺得會舒適，或者其實未必一定係舒適㗎，因為其實我哋再睇翻大少少，其實可能人咧，其實可能你舒適反而係最唔舒適嘅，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其實你可能係會有啲嘢你要勞動緊，或者係你會為佢而會付出一啲心力或者勞力咁樣，咁而你相對嚟講得到回報嘅時候，呢個其實先係你覺得會舒適啊，你會覺得開心或者覺得叫滿足嘅嘢咯。嗱，咁我又調翻轉咁講啊，即係如果我認知跳出舒適圈咧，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即係我哋唔好講到我哋係唔好講嘅，唔好跳出，唔好跳出，唔好跳出，你安全啲啦。呢個豬欄好舒服嘅，我逆向咁樣講翻先，即係其實即係有時候即係啲舒適圈咧，我覺得跳出舒適圈咧係對某啲人嚟講咧係都幾好嘅事嚟嘅，即係可能有時你真係我講0923係因為我0923翻工，有啲人朝九晚五咧工作咧就真係可能營營役役咧，即係習慣咗啦，即係我揾兩皮幾咁，我交到租又乜嘢，咁成件事好似真係我如果以外人嚟睇，即係可能覺得佢真係你嘅人生真係可能由40去開始，可能就重複一路，以後去到退休都係咁上下噶啦。咁可能我都即係如果我身邊有啲咁嘅朋友咧，可能我都鼓勵佢，不如你試下揾一啲興趣啊。或者如果你工作上有能力去改變一個環境，我都好同意佢去做一個新嘅嘗試嘅。係，即係嗱呢一個咧，亦都係講到就係我哋第三樣嘢，即係當然啦，我唔係話講完3樣嘢就收工，只不過係第3樣嘢就係話啦，你有咩辦法去跳出你嘅舒適圈，或者係你唔好理啦，總之我要改變我而家嘅生活環境，係啦，即係頭先咧大鼻所講嘅就係。你係去學啲嘢啦，結交啲新朋友啦，咁呢啲係好正常嘅做法嚟嘅。咁往往咧，其實叫你一個成年人啦，即或者甚至乎啲中年人啦，叫你學一樣新嘢或者報一個班咧，或者頭先講識新朋友都唔容易㗎，即係識新朋友真係反而係最難過你讀你讀興趣班真係。即係報興趣班，我只係俾錢，有人教你呢個你俾咗錢，咁你個課程一定會經過嘅。係啦，而裡面有同學，咁大家困獸鬥，你交到朋友就交到朋友，交唔到朋友就係，因為你只係學到嘢嘅啫，係啦，交唔到朋友係即係交唔到朋友係bonus嚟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淨係想交朋友咧，哇難啊！即係你去咩途徑咧？即係我呢啲 E 人咧，唔係黐住先，講翻唔係我呢啲 I 人咧，就又覺得自己擇友比較揀擇啦，所以就比較難交到真係嘅朋友嘅。係啊，即係你而家嘅朋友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做嘢，因為你做嘢會接觸唔同嘅人啦。係啦，同埋即係比較長期接觸，到覺得啱 channel 喎，咁就可以 keep 咯。而唔係可能即係可能有啲人就可能食餐飯飲杯酒啱 channel， 跟住就啱 channel， 下次又約出嚟傾偈咁樣。係啦，咁即係呢個世界你知啦，即係唔知點解近年係全世界都變咗 I 人噶嘛，跟住就係得你自己係 E 人嚟噶嘛。係啊。咁樣，即係你會覺得好似，喂，係咪我係搞緊個世界啊？即係係咪我搞緊全世界人啊？咁樣，即係作為 E 人。咁但係其實我自己都係㗎，我都會想識新朋友。咁我會去報一啲興趣班，或者即係 so called 叫興趣班啦，因為係我 based on我自己嘅興趣啊嘛。咁就去識到他有冇啲人咯，即係唔係一定咁功利嘅，唔係話一定要交個女朋友，或者係對。佢係合作伙伴上面係可以做到合作伙伴，純粹係你見多啲人睇下人哋點樣諗嘢，係啦。咁或者係甚至乎即係因為我之前讀嗰啲班咧，就係有老人家啦，亦都係有啲啱大學畢業啦。嗰個 range 好闊嘅嗰啲即係嗰啲學店班嚟啫嘛。咁我唔講邊個啦，費事話人哋學店啦。咁然之後咁嗰啲班喺度，咁其實你會見得到係。哇，其實佢哋唔同人，佢哋嘅處事方式或者佢哋待人接物啊，都唔同嘅。即係好似老人家咁，有個好似成70歲、60幾歲咁樣咁嘅婆婆嚟嘅。跟住之後佢學嘢好慢嘅，但係佢個人好有禮貌嘅，係啦。即係佢會覺得唔好意思咁樣，可唔可以講多次咁樣？即係其實我哋啲後生仔係唔知點解咁要面咧，講唔出口咁樣啊嘛。後生仔啊嘛，仲係啦，係咯。而即係即係相對嚟講。可能啱大學畢業嘅時候，嗰啲咧就會比較好
多去衝出嚟俾意見嘅，咁、嗯、你又要尊重翻佢俾嘅意見出嚟嘅，係啦，係啦，所以就即係又調翻轉頭咁講，即係關於舒適圈呢樣嘢。咁通常我哋都告誡啲中年打後嘅人去跳出舒適圈嘅，即係反而其實你唔會好少叫啲年青人去跳出舒適圈嘅，或者其實佢哋對舒適圈呢個概念都比較薄弱，因為佢哋都未揾，一般都未咁容易揾到。係啦，嗱，因為佢哋嗰個狀態都仲係喺求生嘅階段啊，係 survival 嘅階段啊，係。同埋你都好少人會俾意見話，喂，你啱大學畢業跳出舒適圈啦，咁係啊，我都即係冇話圈唔圈嘅，即係你佢中意闖咪闖咯，係咯係咯，唔闖都冇乜嘢嘅。係啊，因為通常嗰啲會告誡佢就話，喂，年輕人咩都試下咯，咁唔怕蝕底，唔怕人工低，咁咩都試下，即係反而係叫你行啦，你唔好匿喺屋企，係啦，咁樣宅啦，咁樣。咁但係如果叫中年人去跳出舒適圈，即係我個人覺得我真係覺得唔容易嘅，即係呢件事。尤其是即係可能對於我或者都敏捷嚟講，就我哋呢啲係比較，即係我唔係話特登自己好似好讚自己，我哋比較適應力強少少嘅，即係我哋可能做唔同嘅嘢，可能叫你跳出舒適圈，可能我哋可以而家拍下片啊，或者可能做下主持啊，或者做一啲新接觸嘅，可能一啲攝影器材啊，係或者可能對人多啲，好似我咁樣試下講鬼故啊咁樣。係啊，咁可能會容易啲，即係但係可能我咁對某一啲可能真係做文職啊，即係啲嘢工作比較重複嘅，你叫佢去嘗試一啲新嘅工作啦，係真係未必咁容易嘅。因為咧呢個就係你嘅所謂舒適圈帶俾你嘅嘢咧，係一個好負面嘅嘢，就係。你越喺一間公司做得耐，你越覺得自己喺外面謀唔到生嘅，即係你會覺得，喂，我喺呢度學到，或者我喺呢度做嘅工作流程已經好順暢，跟住我喺出面，但係我覺得同出面唔接軌過啲嘢，或者你只係喺翻同行啦，係啦，即係你所謂轉職都只係同行，係啊，咁其實即係亦都唔等於跳出咗個舒適圈啦，即係轉咗公司啫。係啊，即係譬如假設啦，即係個例子就係。你由餐廳 A 轉咗去餐廳 B，你嘅跳出咗少少嘅，就係你本來係可能餐廳 A 裡面嘅樓面大佬，跟住就變翻一個普通嘅都資深嘅樓面咁樣咯，係啦，即係都未定。咁但係即係或者啊，就算係人哋挖你角，你變咗係餐廳經理都好啦。咁但係呢一個都係唔算係一個完全跳出舒適圈，即係純粹係 base on你自己嘅 skill 去叫擴展呢個工作咯，可以叫升職啦，簡單嚟講係咯。嗱咁但係咧，即係我就會覺得，即係嗱頭先你講中年啊咁樣，即係或者壯年咁樣計啦。其實咧我就諗起一句説話，就係話男人30而立，40不惑，50知天命咁樣啦。咁其實後面嗰50嗰啲唔使講噶啦，係啦。咁其實我會感覺上啦。30歲到，你開始咧就開始成型啦，咁就而立啊嘛，即係立起咗咪一個形狀咯。咁40不惑嗰個原因咧，我就開始就覺得，喂，係咪40歲咩都知，所以你就唔會疑惑咧？唔係啊，係因為你40歲嘅時候，你就因為已經有啲嘢，你用咗好40年嘅時間去 build up 咗自己。喂，我已經知道我自己中意啲咩，唔中意啲咩㗎喎。其實，即係你冇理由到40歲嘅時候，你都唔知自己中意啲咩？有啲時候即係假設啦，即係因為最近我聽到有個講法就係譬如好似男性荷爾蒙咧，即係有理由下降啊，跟住之後你有啲可能會中途轉機啊咁樣，性取向可能有啲係啦，有改變嘅。咁係因為其實因為就係咯，即係有啲嘢會改變嘅。咁但係嗰個轉變嘅時候，你自己會慢慢更加了解住自己嗰個變化，因為只要用咗40年時間同自己相處咯，咁冇理由唔知自己咩人啦咁樣，係咯。咁但係即係話呢個你既然咁了解自己啦，或者係我都知道我自己會做咩決定嘅時候，咁你都更加唔使疑惑，即係不惑嘅意思就係話你想做就去做，諗都唔使諗咯，係啦，即係唔好諗咁多啦，又唔好唔使諗嘅，因為有啲嘢即係可能係咩嘅，譬如可能你話喂，我而家啱啱出咗份糧咁樣就26000咁，然之後就
帶過去澳門嗰度一鋪過，諗都唔使諗，咁啊冇可能啦！呢件事係啦，即係唔可能俾你發生啊！唔應該啊，係啦，因為你船飛都少咗錢，好貴嘅船飛。哦，而家冇人搭船。係啦，咁但係即係嗰件事就係話你經過即係你會比較上了解自己，你可以深思熟慮到到底我自己要啲咩，唔要啲咩，係啦。咁但係啱啱我就係嗰個賭錢嘅例子，即係豪賭啊，係啦，即係呢一個咧就係往往就係講起有啲人話，喂，你嘅人生需要一場豪賭，係，即係你聽過呢句嘢啊，係啊，咁啊可能就係講緊就係，喂，你不如試下去放棄你而家手頭上嘅嘢，然之後就 all in 去你想要嘅行動度嚇，無論係愛情也好，事業也好，放手一搏咁。放手一搏係啦，係啦。咁你認唔認同呢種做法咧？係咪跳出舒適圈嘅做法？佢一定係跳出舒適圈嘅一種做法，一定係。但係佢唔係唯一，亦都應該唔係一個好方法嚟嘅。係啦，即係如果我理解為跳出舒適圈咧，即係我覺得啊。你跳得出去，我期望都仲有一手，你可以跳翻入個舒適圈度嘅。係啦，因為尤其是可能你有家庭啊、有家室啊，或者 let's say 有個女朋友咁先算啦。咁你都唔想跳出咗去，然後失敗之後要屋企人養你一世，或者要幾年之後先翻身噶嘛？都係啊，即係呢一個係好似你咁樣講，我會覺得係咩啊？嗰個豪賭咧，其實你唔係豪賭緊你自己，你豪賭緊你身邊嘅人，係啦，或者甚至乎我哋再衰啲咁講，呢個唔係豪賭啊，因為你係賭白頭片，係啦，即係白頭片係咩啊？即係啦，個意思就係你透支地賭，係啦。即係根本都冇呢個本錢，然之後就話自己嚟一場豪賭，即係譬如好似嗱，即係可能啊，我就唔係話專登 focus 喺嗰啲騙案嗰度，但係個例子就係啦，即係可能係有一啲朋友咁，佢有個網戀嘅對象，然之後就喂，咁其實難得我呢個年紀仲可以尋覓到我嘅知音啊，咁我點解唔即係哪怕係假嘅，我都唔過50萬俾嗰個。美國軍人咧，係啦，美國男兵定女兵啊？係咯，即係有呢啲咁樣嘅陷阱，咁係因為你去豪賭，而嗰個豪賭其實根本就唔係一場賭博嚟嘅，係啦，其實亦都係存在於另一樣人生一個豪賭或者所謂跳出舒適圈嘅行動，其實就係一個自己呃自己嘅一個行動嚟嘅。係嘅，或者咁講啦，我都係。可以賭咯，唔可以豪賭咯。豪賭實在太對我嚟講，人生嘅決定太大啦。即係賭搏一搏，但係唔好瞓身 all in 啦。係，即係有句説話，小賭怡情，大賭啊李嘉誠。咁但係就算你話大賭到李嘉誠咁樣啦，咁其實佢一定有一個即係譬如你覺得可能啊，就係當年佢嗰啲即係或者啲大企業家啦，其實佢哋都係豪賭㗎，因為可能講緊賭緊係數百億咁樣計，但係喂，我數百億賭咗佢，但我仲有幾廿億喺度，起碼都就算佢仲有1億，都仲係億萬富豪啊！係啦，係咯，即係因為人生係需要分配㗎嘛，即係唔存在你需要 all in 嘅時候啊嘛。同埋尤其是你個賭本越細咧，其實你能夠賺到嘅翻到嚟嘅其實都越細嘅，即係我嗱，好似let's say我自己咁先算啦。我可能我咁樣我豪賭，我有咩賭咧？即係可能我攞我嘅積蓄去全部開一間鋪得純拍 YouTube。係咁係啊！如果咁樣，可能我拍片，你諗下，其實好彩 YouTube 其實都冇香港幾多個好成功俾錢落去拍 YouTube 係成功嘅。都如果你話純粹以 view 數翻本嘅，我就好疑惑嘅。其實係咯，係啦，即係所謂成功嘅絕大部分都係一間即係有少規模嘅公司，即係有團隊啦，有規模啦，穩定製作啦咁樣。係啊，咁你如果你咁樣講，你都諗到背後嗰個本係有幾多啦？即係噏得出名嘅，即係就當你
就當真啊，試當真啊！即係你都知，阿古生成日都出嚟，你都知道個老闆唔係阿神啦咁樣，係咯。咁啊，所以即係你作一個普通人賭得幾多啊？即係如果你想豪到，係你對你嚟講豪啫，係啦，對個世界嚟講其實係即係咁多嘅人。係啊，同埋呢個所謂嘅豪賭，其實我諗有啲嘢係你係缺少咗一個資訊去做判斷，即係話你知道得太少，所以其實你先至會盲中中地去做呢啲事情咯。不過我哋又好似開始 twist 咗一啲嘢，即係好似好金錢咁豪賭，係即係都係用錢 input output 又係錢，即係覺得人生嘅豪賭可能就係做一啲嘢令自己開心咯，快樂咯，即係但係亦都如果咁講，我又好似有少少認同，即係我投資落去亦都未必係錢，可能係時間咯，係啦，或者精力一個集中力嘅嘢去投資，然後我翻嚟嘅唔係錢，都唔係錢咯，係快樂咯，或者滿足感啊，或者係或者屋企人嘅幸福啊咁樣。係，即係嗱呢個就係可能我會有少少翻轉頭，就係話興趣班啦，即係話你會投入你嘅心機時間去，咁應該要係有你嘅興趣啊，咁你會知道自己中意啲咩。咁嗱，我就當你真係40不惑啦，但係你可能你而家28歲或者25歲，咁你未肯定知道自己啲咩，咁你更加可以讀個興趣班啦。咁你咪睇下，喂，體驗下嗰啲嘢，譬如假設啦，就當係劍道咁樣計啦。咁你劍道喂打完之後，喂唔得我痛啊，即係唔得。或者本身嘅體能都唔係咁 fit 啦，係啦，即係你發現到原來自己係對運動型嘅冇興趣嘅，咁啊會唔會可能係讀啲文化嘢啊咁樣，插下花啊咁樣，或者可能即係你唔需要表現到啲乜嘢嚟睇書啊，純粹閱讀啊，即係你唔需要俾人睇。你睇我睇咗幾多本書啊？係你插花都有啲結果，我冇睇書，我自己心裏邊滿足，係都 OK 嘅。係啦，呢一個咧就係好似講緊嘅就係話資訊缺乏啦，就係話譬如啦，好多人會覺得喂係唔係好似嗱，譬如我哋兩條茂利咁樣啦，就你哋嘅興趣係咩？做 YouTube 咯，即係興趣或者叫做額外我哋會俾時間俾心機落嘅嘢係做 YouTube，但係其實唔係嘅，呢個世界好大㗎。YouTube 係因為純粹我透過呢個頻道，我或者透過呢個媒介，我可以話到俾你知。但係事實上就係，譬如啊我去嗱假設啦。即係我去聽下某一個作家嘅講座，咁可能大家都有睇過本書，然之後就我會交流到同人哋對於睇嗰啲書嘅心得，或者同嗰個作家傾下偈。咁其實亦都可能係會人哋係咯，即係喺當中嗰個交流裏面，可能識到朋友也好，或者有啲知識上面嘅交換都好。係，我又再幫你講大啲，我覺得即係其實呢一個心其實一個開放嘅心，即係。形式嚟上網同人交流傾偈，其實就係你要有一個開放嘅心。我有一個開心嘅機會，一個快樂幸福嘅機會。但係呢個機會係要你自己去試，自己去捕捉嘅。咁但係可能如果你有時我個人即係覺得，唔好搞咁多啦，我返工唔得閒。唔好搞咁多啲咩興趣班。係啊，即係收工都攰啊！禮拜六咧，即係飲杯啤酒啊，早啲瞓啦，飲到醉咪瞓咯咁樣。係啦。可能你即係咁，你就會可能而家我呢啲好包底、好大頭盔，你就會錯失咗一啲更加多快樂幸福嘅機會啦。係啦，即係我諗起就係，譬如如果你話係你係僆仔啊咁樣咁計。你可能你買咗啲 Pokemon 嘅卡，然之後就走去商場度同人哋玩，同人哋換卡，咁就識到 friend 噶啦嘛，係咯。咁但係如果你收工，你咁大個仔啦，可能你唔玩 Pokemon 啦，咁你玩其他嘢啦，咁樣自己喺屋企打 Switch 2啱啱出嗰隻係啦 Pokemon，我都好似可以交流下嘅，但係嗰個交流就真係冇咁實在。係咯，即係我唔係話反對鍵盤戰士，但係事實上就係。鍵盤戰士即係或者你係或者叫網上同人交流啦，雖然保留到一定嘅私隱程度，係啦，咁但係亦都係啦，即係如果你要跳出舒適圈嘅話，
咁或者試下網聚咯，係咯，係啊，即係叫做大家有個照應。嗱，其實咧，即係現代啦，即係因為現代即係近年香港啦，咁亦都會有好多咗有啲人追星啦，即係以前有韓星、日劇又有，而家就直情港星都會追翻，咁都係一個好嘅交流活動嚟嘅，係啦，真係，即係好似我即係你呢個例子叫追星啦，我個例子係而家我追貓啦，係啊，即係我就帶隻貓出街，然後大家就。即係我又見下人哋啲貓狗啊，人哋又見下我隻貓啊，即係好容易，即係可能而家我講多少少啦，我而家即係可能出街，我會帶 A 仔出街，咁咧都好得意嘅喺個街嗰個感受。即係平時自己行街就你知香港人就比較隔膜啲嘅，即係眼神接觸都比較閃縮，即係唔好四目交投，望多2秒都要閃一閃嘅。咁啊如果我帶 A 仔出街。啲人咧就好得意咁望佢哋嘅眼神咧係貓喎，係當然都係咁樣嘅，或者係咪豹貓咧？哎呀咁即係然後咧我即係可能你側邊會同我講啦，係咪豹貓嚟嘅？唔係啊，係啊，呢隻混種貓嚟嘅。Hello， 即係就會即係都會 say 個 hello， 跟住之後就可能會打開咗個好普通嘅話係幾得意係啊，幾得意！你點帶佢出街嘅？之後你唔驚佢走㗎？唔驚嘅，有繩嘅，你睇下咁啊，係啊，即係嗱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回應嚟嘅。即係當中有個心理活動就係嗱，我就因為我就想可能透過呢個機會同呢隻貓互動，係啦，互動下啦，講下嘢啦。咁調翻轉，其實你都聽得出啦。其實大部分人問你嘅都係陳腔濫調啦，都係特極都係嗰啲嘅啫，都係明知故問嚟。不過我又唔會鄙視佢哋又問，即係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嘛，佢唔係同一個人問貓啊，係咪貓啊？咁係咯，或者唔係同一個人問幾次啊嘛，咁係啦 ，OK 嘅，係啦，善意嘅，係啦，即係呢個情況咧，即係可能有少少離題啊。咁啊，橫掂呢個題目都係咁樣㗎啦，即係跳出舒適圈啊嘛。咁舒適圈係一個好大嘅，即係可能我想跳出舒適圈，我就養隻貓，可能你就會揾到一啲唔同嘅嘢令你快樂啦。即係可能，即係我而家就自己演繹啦。即係可能，我覺得我自己一個老住，好悶啊，又翻工，咁啊，我又都叫中意小動物嘅，咁我就養隻小動物，咁我又可以帶出街。咁let's say唔好話貓啦，貓好似比較稍微極端少少，可能我帶養隻狗，咁就放狗啦。可能就即係你知放狗就比較多，你隻狗會同人哋啲狗互動，咁你就可以同人啲主人就互動一下，咁我哋就會。即係多啲接觸啊，又可能又多啲共同嗜好啊，可能你嘅人生又會開心翻啲啦。係啊，即係你又就算你可能再唔好話咁勤力養狗，因為之後可能辛苦啦，即係每日要帶佢出街。咁可能你會養啲靜態啲嘅，養啲譬如植物啦、爬蟲類啦，養植物都得，係啦，即係爬蟲類嘅。咁你變咗係。即係因為交流嘅人咧，就相對嚟講少啲啊！即係佢哋要算係冷門啲、專啲。咁你大家交流嘅會深度啲，因為你老實講，貓狗呢啲嘢咧，其實真係好 bored 噶嘛。你講嚟講去，即係你貓食咩㗎？食魚嘅。哦，我隻貓食糧㗎。誒，係咪食肉㗎？係啊，佢唔食素嘅。係咯，即係但係你話，譬如爬蟲類，可能有時你養嘅時候會有啲嘢要請教。喂，嗰條蛇咧啲皮唔退晒喎，點算啊？我哋揾個刷。係啦，即係用鋼絲刷喎咁樣。即係唔係㗎？即係我哋講嘅吹嘅，因為我哋唔識養爬蟲類㗎。係啦，即係可能就係我話，我用鋼絲刷嘅，有人就話你黐線咁。我唔係，我講咗我用鋼絲刷擦乾淨我隻手啫，但係先至幫佢掠走層皮，係啦。即係呢啲係即係我哋又唔知啦。即係因為其實係好多唔同嘅方向。你首先即係所謂即係再翻最基本係嘅開頭就係你去踏出嘅第一步。係我又突然咁諗喎，即係跳出舒適圈，揾舒適圈，其實。又再諗，其實係咪擴大自己嘅舒適圈？可以咁講，其實係啦，即係呢個係你較早嘅時候，你有係咁略係咁以略咁樣提過下，就係擴大你嘅舒適圈。係啦，即係你即係我個舒適圈唔係喺我屋企、我公司同個廁所，
係啦，即係或者喺部遊戲機啊，係啦，手機可能啊咁樣我樓下公園放狗，我舒適圈又會多一個地方。係啊，即係當然唔係一個好實在嘅地方，都係舒適圈啦。即係頭先講，可能網絡世界啊，係啊，或者一個群組啊，即係一個追星群組啊，都係我嘅一個舒適圈。係即係佢納入咗我舒適圈啦。即係呢度舒服啦。咁我就個人就可能遊走喺呢幾個舒適圈，我就已經即係人生都已經都七七八八都開心啦。係啦，咁咯。係咯，即係如果你譬如即係如果總結啲嚟講啊，即係譬如你翻工，你會覺得舒適嘅，即係當然好少人會覺得翻工。你翻工你頂得順嘅，即係係啊，唔討厭啦。係啦，即係如果又或者相對嚟講就，如果你真係翻工你頂唔順嘅，你係咪可以試下減少你嘅慾望或者減少你嘅負擔？即係嗱呢個亦都係跳出舒適圈嚟㗎。即係因為你要同屋企人商量，喂我頂唔順喎。呢樣嘢其實好難嘅，係啦。即係你要同你嘅身邊人去表達呢樣嘢咧，其實亦都係第一步嚟。我想要啲乜嘢，佢哋其實可能會配合到你。如果配合唔到你嘅時候，你就要自己去研究下，到底有咩辦法你去配合你自己，係啦。咁呢個啦，咁然之後你即係譬如你翻工啦，咁你食飯嘅，咁你可以試下唔同嘅嘢啦。咁你腸胃舒適圈啦。調教腸胃係啦，因為腸胃不適就屙肚痛就唔好啦。咁跟住之後，因為其實你可以活動嘅範圍，你每一個領域你都覺得自在自如嘅時候，咁其實你唔需要跳出舒適圈啊。你擴大緊你自己領域啊。係咯，我係霸主，即係如果我係以稱霸作為我嘅事業，我做咩要脫離我嘅本國？我要去外國，然之後去。即係或者係即係咯，即係去其他根據地嗰度，我再發展啫。係啊，即係冇人會叫曹操跳出舒適圈㗎嘛。係，或者叫佢只會曹操只會叫啲人啊，你幫我擴大我個舒適圈啦，或者你同我鎮守邊疆，等人哋唔好入侵。係唔好入侵我舒適圈。我舒適圈就更加舒適。係啦。頭先有咁講喎，即係關於即係。係啦，都陳腔濫調，作為香港人真係工作都好緊要。咁啊，即係香港人就都冇辦法，即係生活急促都冇辦法。工作同舒適圈呢兩樣嘢都好難話抽離分離。咁頭先都講啊，關於時間嘅嘢，即係我都覺得其實你喺工作上，可能我都唔係話要你去轉去另一個職業，即係我本來係做文職嘅，然後要轉去做消防咁樣，咁都幾大嘅分別嘅。咁而係可能你要取捨啦，就係例如我其實都覺得哇，工作壓力好大啊，我咪應該轉一份人工低啲，但係工作嘅時數低啲。咁可能我亦都所講啦，即係你要揾興趣，咁你要有時間先可以發掘自己興趣啊。係。咁但係如果我本身份工係咁 OT 嘅，我都冇呢個時間，冇呢個精力啊。咁要跳出舒適圈就可能你要揾一份冇咁忙嘅工啦。係啊，但係呢個真係一個可能真係一個跳出舒適圈嘅嘢啦，就係。我可能我本身揾一個數字，我因為咁而我人工真係低咗喎，咁我好似會好緊張或者放棄咗一啲高薪厚職喎。咁即係嗱呢個咧，我會覺得係即係我頭先你講嘅時候，我就會諗起，譬如係一啲做核數嘅朋友啦，咁佢哋嘅工作時間，尤其是旺季嘅時候咧，哇好辛苦嘅，真係。咁即係如果你身邊有呢啲朋友，你可以問下佢，真係好辛苦。關心下佢啊，關心下佢啊，係啊，或者你打電話俾佢，佢聽唔到你電話啊，咁樣關心唔到佢都冇辦法。表示關心咯。係咯，send 個 emoji 俾佢，係冇俾佢，冇嘥佢時間 send 個 emoji 俾佢。係啦，即係唔使問個問題嘅。你忙唔忙啊？得閒出嚟食飯啦，咁好想見下你咁樣都 OK 嘅，其實係啦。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話你如果你真係你有個目標。你會想去真係舒適下啦，咁你都可能要做一啲唔舒適嘅嘢，係啦，即係係啦，咁都真係噶嘛？你即係一開始所講，你跳出舒適圈，咁你係一定會咁即係唔舒適啦。咁因為你未經過呢個唔舒適嘅階段嘅時候，你好難跳出，即係好難話跳出舒適圈噶嘛，係咯，係啊，咁所以咧就係話你亦都係啦，你冇賭本嘅時候，你點樣嚟一場豪賭咧？even 啊，你唔係話豪賭唔豪賭啊，你連賭嘅機會都冇。我唔係賭，我淨係我要消費啊，
嘅機會都冇咯。係咯，所以嗰個本就係金錢、時間同埋一啲精力啦。係啦，都有啲可能要有體力添。係啦，因為即係可能我個想就去運動嘅，可能我要去環台灣跑一個圈嘅，我就咁可能你又要放棄高薪厚職啦，要去訓練啦，然後可能你要時間啦，訓練當然要時間啦，咁然後你更加要去體力去支持呢件事，咁樣即係可能你個本你要儲個本係唔係淨係錢呢樣嘢咯？係啦，咁當然你頭先提到時間，我覺得係時間性亦都好重要嘅。咁但係唔係必要嘅。譬如好似咁講，我記得咧係我細個嘅時候睇《龍珠》，咁你細個有睇《龍珠》啦，好睇啦，係咪先？而家你睇《龍珠》唔好睇啦，係啦，因為我細個有《龍珠》睇，嗰個《龍珠》就係好睇。咁但係你大個先嚟睇翻個《龍珠》就唔使好睇㗎啦，係啦，因為你已經錯過咗嗰個成班僆仔同你一齊喺度講緊杜拉格斯個頭髮係紫色呢件事係啦。咁同埋我哋會玩空氣龜波氣功咁無啦啦喺度戳下，而家邊個會同你咁樣戳下？係啦，即係可能你而家玩嘅就變咗係研究嗰個啲角色啊，佢嘅畫法啊，佢嘅譯名啊咁樣。或者打手遊就抽卡，話我抽嗰隻 SSR 孫悟空啊咁樣。係啦，即係呢一啲係已經係變樣咗嘅玩法咯，因為本身佢係畀小朋友睇，咁你係嗰樣嘢。即係某一樣嘢喺你某一個人生階段先會特別享受佢咯。係啦，即係你如果你好早嗱，我即係當然係好世俗嘅眼光。如果你好後生嘅時候，你已經坐私人飛機嘆住香檳去Tiffany in Breakfast in Tiffany 嘅時候，你唔會覺得嗰啲係嘢嚟嘅，係啦。反而可能你係會某一個時候，即係可能你後生嘅時候，我曾經試過熱血，我加入咗間初創公司，同啲人喺一齊癲，或者係即係據我所知啦，譬如好似喵喵啊咁，即係呢啲媒體公司或者係咁樣嘅時候，其實佢哋係一班係好叫做其實好有鬥心嘅員工嚟嘅，係啦。咁你係即係佢係適合後生仔嘅員工嚟，我麻麻地好似開始咁，即係呢啲就係。你係嗰個年紀，你做呢啲嘢，你會有呢個感受，大家會有個共鳴，係開心嘅，係啦。但係就錯過咗咧，都唔緊要，係啦。即係有時可能你嗰個 moment，你諗翻，譬如可能我點解廿幾歲嘅時候我唔做呢件事？咁你而家去做咯，趁住你真係你諗下自己嗰個身體正常，生活正常，咁你可以一試嘅，係啦，咁樣，咁但係啦，即係講到尾，所謂呢啲你要去改變啊，你要去做乜嘢行動都好啦，其實 base on 嘅就係你嘅心態，要接納嘅就係所有嘢都有可能要發生喺你身上，係啦，個意思就係咩咧？嗱，第一乜嘢人？或者乜嘢情況會 remind 到你要跳出舒適圈，就一定係你遇到困難嘅時候，係啦，或者你遇到心裏面有鬱結嘅時候，係啦，呢啲時候其實你就反而要同自己講咗，到底係唔係我係需要去有啲改變？呢個係萬物啊，或者係你日常生活嘅基本，係啦，即係多啲嘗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尤其是可能呢一種鬱結，呢種唔開心係你一個環境，即係你生活喺嗰個環境長時間形成嘅一個情況，而唔係一個好單獨突然間意外發生嘅。咁所以而你就要諗下呢一個長期嘅人生狀態係咪做一個改變咧？係咪咁樣理解咧？係冇錯啦，因為呢個係其實可能本身係最基本有啲鬱結喺度，你由得佢，跟住之後就一路冚過咗佢，然之後就慢慢千絲萬縷就變成咗你而家個生活狀態。咁當然啦，即係如果講到嚟呢度啦，咁如果各位朋友咁睇完呢個節目啦，咁覺得有啲咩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咧，其實可以喺我哋Neighborhood
即係我哋呢個節目咧，其實喺呢條片嗰度噶嘛。嗯。呢條片嘅 IG 嗰度 DM 俾我哋。嗯。咁我哋或者留言都得㗎，即係唔一定 DM。留言我驚你覺得個私隱唔夠高，係啦，你可以喺嗰度 DM 俾我哋，咁同我哋研究下你嘅，即係我哋去研究下你嘅故事，咁睇下我哋嗰個，即係我哋作為你嘅網絡鄰居，咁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嘅解答方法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係啦，係啦。咁啊，大秘咧有機會咧就會再上嚟同大家傾下偈啦。咁係啦，冇機會我就繼續去行山啦，玩貓啦咁。或者係佢自己嗰邊開 live 啦。係咯，咁咯。係啦。好啦，咁我今次咧呢個 Neighborhood 特別號咧，咁我哋就暫告一段落啦。好啦。咁啊，下邊留言嘅咧就係支持我哋、讚好我哋、share 我哋，咁我哋就可以 view 數多，就可以多啲出片俾大家睇啦。好，希望大家支持。好，咁我哋講再見啦，我哋去閂門啦，係，閂門啦，拜拜，拜拜，我哋聽日繼續去玩啦。